大家好，我係林少，三鄉置業記得搵我吓。今日咧，我哋就過到嚟咧呢一個鎮中心最大嘅一個別墅小區裏面。咁啊，呢一個別墅小區咧係同雅居樂老細做鄰居嘅一個別墅小區吓。咁啊，佢處於呢個三鄉嘅鎮華路上面嘅，裏面咧總共係有4個別墅區嘅一個組團，有呢個陽光別墅啦，同埋海柏啦，同埋影柏啦，仲有呢一個南曉別墅嘅4個別墅小區咧係完全連通嘅吓。好啦。我哋而家就去現場睇睇呢一間別墅嘅情況係點樣。嗱，咁啊，而家我哋過到嚟呢一個陽光別墅嘅呢個路口吓，身後呢度咧就係呢一個小區嘅保安亭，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好靠近呢一個保安亭噶，安保程度咧就非常之好噶啦吓。喺呢一個路口入嚟嘅話咧吓，只不過係入嚟少少位，就係我哋呢一個今日要睇嘅呢個單位呢度啦。咁啊可以見到外面咧呢個外立面吓。保養得其實咧都非常之好嘅，咁然後咧我哋今日睇嘅就係呢一套單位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過到嚟今日要睇嘅呢一個單位裏面啦。咁啊而家咧入到嚟嘅話咧，前面咧就會有一個比較實用嘅花園嘅，大概係15個方度啦吓。咁啊由呢一個花園入到嚟嘅話咧，呢一邊就係呢一個廚房嚟嘅。呢個廚房咧係做咗一個通透式嘅一個設計，咁然後咧佢個窗咧係向住外面嘅花園去採光嘅，咁啊另外一邊透過嚟咧就係做到咗吓，可以望到呢一個餐廳同埋客廳嘅呢一個通透設計。咁喺呢個廚房裏面嘅面積咧，大概咧係13個方度啦，咁啊非常之實用噶吓。咁啊另外一邊咧係一個客位，咁啊1樓咧係有呢一個洗手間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如果係話喺1樓要上廁所嘅話咧吓，就唔需要去上到2樓同埋3樓啦。咁啊再行入嚟咧就係呢一個餐廳。呢個餐廳嘅話咧，大概係15個方度啦吓。餐廳隔籬嘅餐邊櫃咧，按照以前嘅呢個樣式，亦都係做好咗呢一個餐邊櫃噶。咁啊，再喺飯廳再過嚟咧，就係呢一個中空嘅客廳啦。呢一個中空嘅設計咧，係保留咗當年收樓嗰陣時嘅設計。呢個設計咧，當年開發商賣出嚟嗰陣時，最早嘅就係咁樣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，你亦都有部分業主咧，會將呢一個中空咧，將佢改造咗佢吓。做平翻嚟就去加多一個客房出嚟啊！咁啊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按需去加嘅啫。咁另外一個設計嘅話咧，有啲業主咧好多咧就會將呢一個玻璃門向花園裏面再褪出嚟，大概係3米或者係4米嘅一個空間。咁咧就將客廳咧由原來嘅20個方度擴充到去到40個方嘅一個大客廳嚟噶。咁然後出到嚟呢邊咧就係呢一個鎮華路邊嘅呢個花園啦。呢個花園咧目測下，如果係未擴充之前嘅話咧，大概係50個方度。咁如果係擴咗之後嘅話咧，可以剩低最少40個方以上嘅呢一個花園。呢個花園咧就比較實用啦。咁然後咧由花園外面睇翻入嚟嘅話咧，可以見到我哋個3層嘅呢一個面積啊。咁咧而家1樓嘅情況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跟住鏡頭上去2樓睇一睇2樓嘅格局同埋情況。嗱，咁啊由樓梯行上嚟咧，首先入簾嘅就係呢一個中空嘅呢個客廳上方嘅空間吓。呢一個空間，如果你係話將個填平過去裝修好，呢度咧最少係做出一間大書房、大嘅娛樂室或者係一個大嘅客房嚟嘅吓。咁然後2樓咧總共咧係有2間房嘅，入嚟嘅第一間房咧就係呢一間客房。呢一間客房嘅面積咧大概係9個方至10個方左右啦。咁啊其實呢啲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啊，第2個客房咧係過到嚟呢邊嘅，對住花園呢邊咧係開住一個比較大嘅採光同埋景觀嘅窗。呢一個房嘅面積咧，大概咧都係有10至11個方左右嘅。外面係會有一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現時嘅呢個設備咧，其實保養程度咧都係非常之好啊。OK， 我哋而家再上3樓去睇睇。好，上到嚟3樓咧就係我哋最大嘅呢一個主人房吓，可以見到呢一個主人房呢個空間非常之實用，大概咧係有接近成30個方嘅。咁啊，外面呢度咧係對住小區嘅呢一個景觀，開咗一個比較大嘅呢個採光嘅大窗。然後咧喺呢個窗邊呢度咧，其實咧係多出一個咧類似化妝間同埋呢一個
衣帽間，即係俾你做衣櫃嘅一個位置嚇。咁啊，擺個2米嘅大床落去咧，可以做到三邊咧都係可以落床嘅一個設計嚟㗎。咁啊，其實呢間房咧真係比較大。咁啊，另外咧，主人房裡面嘅呢一個洗手間咧嚇，係放咗一個浴缸㗎。嗱，呢種咧就係以前嘅設計嚟㗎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係而家唔中意話咧，你其實咧係可以將成屋全部翻新咗佢㗎。咁然後咧，由主人房行翻出嚟咧，就有呢一個景觀嘅陽台啦。咁亦都有部分業主咧會將呢一個陽台將佢拆分開嚟，放一半入去屋內，放一半放喺室內。亦都有部分咧會將佢完全變為呢個室內嘅面積嚇。咁其實呢種別墅咧就係睇你點樣去用嘅啫嚇。所以大家好多人買別墅嘅呢一個好處咧，就係空間你可以自由咁樣去設計，同埋自由咁樣去使用，因為呢啲所有嘅面積都係你呢一間獨用嘅面積嚟嘅。嗱，1到3樓咧，基本屋內嘅情況咧嚇，我哋就全部睇晒啦。呢度咧就係雅居樂陽光別墅嘅連排別墅嚇，可以見到真係目前而家業主可以賣出嚟呢一個價錢嘅話咧嚇，大概係160幾個啫。今日呢一套，如果你覺得啱你心水嘅情況下，你亦都想親手打造翻自己中意嘅呢一個風格，同埋自己非常之合適自己嘅一個居住環境嘅別墅嘅情況咧嚇，咁就可以掃描我屏幕上面嘅二維碼，隨時 call 我過嚟帶你實地睇睇呢套別墅。